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3A 班29號楊樂謙。今日我想同大家介紹一下 AI 辨識系統。AI 辨識系統係透過我預先輸入嘅資料，利用電腦嘅鏡頭辨認鏡頭前面嘅玩具。而家我示範俾大家睇下。呢隻係水星之魔女。呢隻係敖丙。呢隻係小白。我嘅分享嚟到呢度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各位同學，你哋知唔知道我哋日常生活中都會用到 AI 辨識系統㗎？例如人面識別啦，透過人面識別，我哋可以帶嚟好多方便啦。例如登機嘅時候啦，搭飛機寄行李嘅時候啦，入樂園嘅時候要 scan 你個樣就唔使再拍卡啦。各位同學，你哋不妨都留意下身邊有冇 AI 辨識系統啦。拜拜。而家我介紹我最心愛嘅玩具，就係敖丙。敖丙嚟自邊度㗎？敖丙係咩嚟㗎？敖丙係嚟自哪吒嘅故事。佢係龍王三太子。我好鍾意敖丙武功高強，佢好勇敢咁去斬妖除魔，佢仲為咗救朋友而挺身而出。我好想變成佢咁樣武功高強。你哋又鍾意咩玩具啊？我嘅分享嚟到呢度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